傳統酒樓啊，越嚟越少啊，執一間冇一間啊，哇！冇啦冇啦冇啦！呢度因為咧最主要咧就係個水滾同埋茶靚。上一代嗰啲阿爺嗰一代喺順興飲茶，飲到下一代交落下一代。而且好似我哋呢啲80後嘅，咁啊真係未試過聽啊，聽得多啊！幾十年前傳落嚟嘅街坊情懷係唔同㗎嘛。2點4、5個字到啦，咁啊開始做嘢㗎啦。4點9咧就一定要樣樣有齊㗎啦，主打懷舊點心啦，大包啦，係嘛？知道燒賣啊，楊節瓜脯啊，啲糯米雞啊好出名㗎，啲有錢佬啲專登嚟食糯米雞㗎，啲大糯米雞好少人包嘅，呢啲地方都要有。家下差唔多5點㗎啦，差唔多開門㗎啦。開咗門咧，然後又去飲茶，食下啲又懷舊嘅嘢咁咯。因為佢嘢好食啊嘛，而家冇幾多間。20年嗰陣時仲多啊，嗰啲人企咗滿世啊，而家係少咗咋。貪啲茶靚嘅啫，冇咗啲水滾咁計啫嘛。佢有個煲水。咁啊，如果坐慣嗰度，梗係坐翻嗰度㗎啦，個個都係一樣㗎啦。有時人哋啲唔熟嘅咧，佢入嚟坐咧就坐咗，咁咪人哋坐咯，坐咗佢一走咗咪又，我2個字都翻過嚟呢度坐，一路一坐呢個位。坐10年8年，喺出邊個位坐10年8年，喺嗰邊個位坐10年8年，嗰啲樓面啊，通通都熟晒㗎啦。我係中意呢度啊，懷舊啊嘛。你睇下嗰啲茶煲啊，坐落去啦，都甩晒色啦，仲我哋呢度咧自己去開茶，自己去斟水，乜嘢都係自動自覺，好舒服嘅，真係好舒服。順興嗰啲茶真係一流啊，冇得頂。係啊，人人飲過啊，順興嗰啲茶啊都有回味嘅，真係。呢度啲茶冚唪唥係要欣賞杯茶啊嘛，係嘛？中意飲冇理嘅人多，差唔多70人啦。有咩生貨到就去買啲唔係溝睇啊，係要衝出嚟飲先知啊！冇理啊，越舊越好啊嘛。仲有一對做落係咁，我咪要好翻咁樣做咯嚇。以前邊啲好邊度唔好啊？嗰啲味道邊啲係靚，咁佢講你咪聽咯，係咪？咁啊學翻嚟啊嘛，多數係經驗嚟。佢哋老闆咧，其實佢哋教茶係有個方㗎。咁啊，佢老闆梗唔會將個方話俾你聽啦，但係佢會每隻茶試清楚之後，就知道邊隻茶係主力，邊隻茶要多，邊隻茶要少，就係靠個茶師傅同埋個老細咧個經驗去判斷。嚟年啊，6月16號開工，長期量㗎以前
初80蚊嘅做樓面，冇幾耐啊加一咯，150幾咯。嗰陣兼夠慘啊，兼啊，做樓面就兼埋啦嘛。好掂，多8嚿水俾你喎，即係2點啊去整茶葉咯。嚟好耐㗎呢啲，嗰啲係07年嚟㗎，一定要溝嘅，唔溝唔好飲㗎。我就做咗50年有多啦，佢有啲平啲，有貴啲，擠耐啲咪夠先咯。即係我哋倒落去就一層一層，屈翻過嚟，咁屈過去咁咪算㗎啦。不過你橫床唔好飲咯。有啲問我啊，喂，你啲茶係咪600蚊啊？我話搞錯啊，100蚊仲貴過茶。嗰陣時就係一間鋪，一個 number， 咁跟住擴充到第2個 number。最旺啊！60年啦，打後呢度球底呢度樓上好多嗰啲工廠仔啊、新仔啊，做手袋啊、做假頭髮啊、做塑膠花啊，好多啊！成日年年要加人工，加班又要請伙計啊嘛，食飯啊嘛老闆俾錢喎。夜晚7、8點啦，好多時都揾唔到位㗎。食到過呢啲退休咯，冇翻嚟係飲下茶咯。因為啲伙計唔使我理，係嘛？而家係使經營啦，係使。壓力大於工作咯，因為壓力係來源生意啦，產品嗰個質素啦，人事方面啦，即係你冇話得唔得㗎，冇話拍手啊我做我實掂㗎，冇呢個諗法。飲咗25年到啦，即係有班全部啲朋友都喺度食咁樣，係啦，即係有陣時做買賣啊，玉石啦、錶啦，你睇佢係賣玉器㗎啦，你係石頭嚟嘅，嗱全部啦，唔係石頭，呢個玉皇大帝，呢個玉皇大帝阿叔啊，即係咁樣啊，嗱好似咁樣嗱我哋戴隻錶咁樣，佢中意啦咁樣，2000蚊。知唔得㗎？得啊！嗱，咁啊嗱個夠好響喎。幾響係嘛？最多係豬肚燒賣啦，係日日賣20-30斤豬肚嘅，冇停㗎。8個爆胡椒啦，大概大約2個鐘頭到啦。呢啲肉咧有啲肉味咯，呢啲豬肉啊，呢啲，咁豬肉就慢慢冇咁肥咯，覺得佢就有中有棒啊嘛咁樣，跟住做嘢，都有啲特色咯，即係好似講蟹點當手，好似講蟹棒。攞佢嗰隻糧啦。
咁墟冚啊，肯定有靚嘢啦，係嘛？咁我哋咪去睇下咯。搶咗先有得食。打中飯㗎係咪？搶到嘢。打中飯。爭到啦，攞完一碗又爭，最後呢碗啦。做出嚟幾有就盡時茶樓啲 feel。係啊係啊。我哋喺廣州過嚟，咁啊廣州有本雜誌介紹咗有一個咁嘅酒樓，咁啊過嚟呢邊睇睇。我哋山長水遠走嚟呢度又食嘅。專登走過嚟呢邊嘅，我哋係特登。咁啊廣州以前都有啲咁嘅嘢㗎，即係而家廣州冇晒㗎啦，而家呢啲嘢，咁啊要嚟到香港先揾到。廣州嗰邊嘅話，好難揾到呢啲 feel 嘅酒樓啊！而且嚟講嘅話，其實飲茶嘅話就係你爭下我爭下咁樣先至有呢啲 feel 㗎嘛。佢翻嚟睇到個男廁呢唔係幾乾淨，即刻攞個罐嚟拉我去啦。次次一翻嚟就拉我去㗎，一齊兩個一齊，我綁住水喉佢就肥咯。嗰條長巾咧？呢個大佬話真係冇得睇嘅，即係一翻嚟睇到廁所唔可能洗廁所，睇到望完洗晒壺洗晒壺，睇到望完沖茶你幫客沖茶啊、加水啊。哦，做生意啊，冇衞生啊，冇生意做喎，係嘛？價錢唔知老闆嚟嘅，真係唔知唔攞啲老闆價錢，唔知老闆嚟嘅。呢走咗未啊？可能做慣咗啦，即係自己生意應該要咁做啦，嗬。同埋咧，有時又唔夠人啦，要幫手，做慣咗啦。20歲咯，做到而家65歲。我嗰陣時係有300蚊人工㗎啦，呢度啊人工係最高㗎啦。我到嗰陣時到咗105蚊嘅喎，樓面度又做咗20年，即係到40歲嗰陣時一升我都收錢，櫃面收錢都收咗25年㗎啦。哦，睇到我老實話，因為生意嚟呢度收錢咯。嗰啲客啊坐嗰個位啊，要坐嗰個位㗎嘛，咁樣，即係坐慣習慣嗰個位，咁又有得傾啊，咁你嚟咗日都呢班人㗎啦，即係日都冇咩變㗎啦，除咗變咧1個2個啫。11、12歲係飲茶㗎啦，真係飲到而家70幾歲，朝梗要飲㗎，冇話飲奶茶、咖啡嗰啲啦。佢杯茶飲咗精神冇病痛啊！我哋冇乜病痛，唔嚟飲茶眼瞓㗎。好多都係嚟自低下階層嘅人，我哋好細已經喺呢度出入喺呢度都幫襯好耐㗎啦。講下啲股票啊，傾偈㗎啦，咁咪識啦。冇地口啊，係啦，又摸佢頭啊嘛，練下佢頭髮啊嘛，冇頭髮啦咩？冇嘢㗎啦。唔係似足嗰啲大茶樓咁樣，又話唔準搭台咁樣，淨得一個人飲，一個人飲，兩個人飲，即係覺得好似好悶咁。大家有傾有講唔好咩？係咪？呢種情懷係唔同㗎嘛。波叔，10個9個都識㗎啦，大家都識，佢又識我，我又識佢。我唔同而家嗰啲大資本家啦，係咪坐喺寫字樓做計劃？我呢啲小生意啦，嗬，即係人生過人生啊嘛，係咪？你去打工，老闆對我好，我梗係專心去做啊。咁你而家你請夥計，你對佢好咧，佢先有專心同你做啊。
有葱。我有病，佢帶我西洋門睇醫生。係啊。老豆。呢個老闆都幾好㗎啦，佢嗰啲伙計啊，嗰啲啊好啲，第一二代就好啲㗎啦。嗰啲老闆啊，俾個伙計啫，好似買人壽啊，啲伙計啊，嗰啲後生又思想又唔同嗰啲老嘅，老嘅有啲感情啲嘛，後生啊冇咩感情嘅。大家個思想唔同，大家做法都有唔同。嗰代咧就覺得你都唔識嘅入嚟，就算你係老闆又如何啫？我做嗰陣時你都未喺度，咁佢會有個心態就係我係舊人，你係即係唔識嘅，有啲嘢你改唔到嘅，因為基於個地點、基於個人事、基於嘅嗰個格式，你改咧，你會犧牲好多嘢。我就以不變應萬變咯。嗱，你改變佢咧，其實真係唔係容易改嘅。你改變咗咧，其實可能失多過得。你創新係可以，但係有啲人唔接受嘅。其實好多客係唔會接受你新嘢嘅，係嘛 ？OK。一陣蒸過兩個魚腸嚇，個魚腸啊！呢啲如果唔夠熱，因為我入到去公司，唔好話公司，去到門口，我人就已經好緊張，即係我覺得好似去一個戰場裏邊打仗，因為我入到去就會好多嘢睇嘅，任何用具啊或者任何情況下，我都會周圍睇下有咩嘢會發生，或者有咩嘢會破壞咗，或者有咩嘢係損毀咗咧，我就會問好多嘢。咁我嘅情緒都緊張啲㗎。當然我如果唔會發火，或者有時我覺得我頂唔順啦，或者係好辛苦啦，咁我就會行出去，盡量就揾啲嗨巴鋪行下、傾下、坐下。冇乜特別事發生。好，好嘅，好嘅。老闆，係。But perhaps you did not hear me ringing. So my time is consuming. 坐下爹，坐下你下。係啊。嗱，你呢個環境幾好啊，幾大。係咯。環境大啊。睇 HiFi 要環境，即係要夠空間，有時減下壓啊，或者係舒緩下。係啊。即係有時做嘢做到緊張嗰陣時，放鬆下都好嘅。又嘈喎，個公司又嘈喎。因為我爸爸話：乜聽 HiFi 有飯食嘅咩？乜聽 HiFi 可以解決問題嘅？我就咁答佢，我話因為 HiFi 可以俾我個腦去冷靜啲。有時可以諗到啲嘢。最緊要好味得。唔係我唔知好，試下咋。試下。我介意啊。咩粉絲蝦米？粉絲蝦米。粉絲蝦米。因為咁啊。好啊。絲瓜粉絲啊。絲瓜粉絲蝦米煲，試下啦，呢自己曬㗎。啲客俾面啦，有時或者佢覺得譬如我介紹未必係好嘅，佢唔接受都冇辦法㗎。你係一定要讚㗎，要介紹俾佢食。你唔好諗住揾佢笨，呢啲大老細嚟㗎，慢慢嚟㗎。係啊，水滾茶靚，傳統茶樓。係啊，呢個四個茶葉靚，水滾茶靚。係啊，晚晚一定嚟食飯㗎。價錢公道啊！好似翻屋企食飯咁咯，成班朋友喺埋一齊啊！食可以有感情啊嘛，啲嘢食得咁啲價錢又公道咁咪嚇，公產都去邊度啫？
腸咧，呢個有個嘴噶嘛，就係咁通開去。咁呢啲咧就唔要，咁啊剁短啲咧就好做作啲。咁啊放落去，佢拖水，2副魚腸噶啦，落啲靚果皮，同埋咧胡椒粉啊、薑啊、葱啊、芫茜啊，跟住就係雞蛋啦。呢個缽仔嘅話，魚腸一定要新鮮，因為始終係內臟，如果唔新鮮咧，一定會食壞人。啲油炸嘅喺度墊底咧，咁你墊底咧索咗啲蛋咧，咬成食落去嗰個味道又好。你焗爐如果係通常係250度到啦，咁啊焗約莫係12分鐘咁就得㗎啦。我咧我都好欣賞俊興呢個魚腸嘅，佢真係好有以前嗰啲我哋細個時候咧嗰啲家鄉嗰啲咁嘅風味。唔好多地方食到，因為小酒樓做呢啲嘢。可能好多師傅去識做呢個菜，但係做得佢唔腥，同埋咧就係話，即係處理得咁好嘅咧就比較少。同埋佢嗰個乾啊同埋濕嘅程度係啱啱好嘅，即係唔會你話食落去水溜溜啊咁樣咯。啊，咁就呢一個咧就係話值得人哋欣賞嘅地方。剩嗰啲老人家，一個人，老人家咧有錢咧又唔蝕得幾多，係咪？最多嚟睇下傾下偈。你睇而家有邊間可以維持啊？真係世代淘汰，冇得講啦，係咪？呢條路都唔容易走，你諗下人哋都做唔到啦。咁我既然切到嗰個棒嘅話，我就睇下又有冇機會去生存落去咯。好啊，拜拜。